會有人一路數警長一路講係啊狼會上警㗎啦？你睇下我就係狼咁㗎嘛，點會有人咁樣做嘅啫？但係狼真係會上警㗎喎。唔會自己講出嚟吧？先知要介紹下發生過啲咩？發生咩事啊？頭先啦，咁第一日嘅時候咧，狼人們就選擇咗殺呢個 U 啦。聽聞咧就係呢個 random ram 出嚟嘅，係 random number ram 出嚟嘅。然後咧第二晚佢哋決定，因為為咗呢一個嘅以絕後患，所以決定即場殺埋6號啦。都未講第一晚做咗啲乜嘢？哦，對唔住，係唔好意思，係第一晚要走你啊！第一晚女巫 U 知道咗自己死咗之後啦，咁就直接自救咗自己。然後預言家千代就選擇咗查呢個2號 Cory 啊，唔知道係一年，所以佢決定咗查2號先啦。然後到咗第二晚啦，就係頭先講啦，狼人以絕後患就直接刀咗6號。U 係出於咩原因去毒2號嘅咧？請問？我係因為我見到2號上鏡，跟住3個人投2號，票型非常之可疑。3個啱啱好7、8、11，啱啱好3隻狼投翻2號。係啊，仲要個重點係2號佢自己講話狼會上警㗎嘛。